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返到嚟尼瑪的身心靈療愈呢個頻道。我哋今日繼續喺度講聖火卡努娜。喺今次呢條影片呢，我哋首先會去理解下呢6項，其實佢係同卡努娜靈氣有啲乜嘢嘅關係。第一個，我哋要去理解下乜嘢叫做能量，因為我哋喺所有嘅身心靈嘅教法當中呢，我哋成日都會講能量。咁究竟係乜嘢嚟嘅呢？然後我哋就會去睇下能量係喺邊度嚟㗎。知道嗰個來源之後，我哋就會去睇。成日都會話，能量喺宇宙嚟嘅，或者係能量係宇宙嘅一個部分，又或者能量已經根本就係等於宇宙啦。咁我哋就會去睇下究竟兩者之間嘅關係係點樣，然後呢，我哋亦都會去探討一下業同埋能量之間嘅關係。我哋成日都會話，我哋一切遇到嘅事情啦，又或者係周遭遇到嘅快樂啦，又或者痛苦，我哋嘅創傷，其實都係業。究竟業係啲乜嘢嚟？佢點樣反映喺我哋嘅能量上高呢？接住落嚟，我哋就會去睇下，既然我哋係可以用靈氣去改變，又或者去舒緩我哋嘅業力嘅話，我哋究竟點樣去運用呢一種嘅能量？而最後一個啦，我哋會睇下卡努娜靈氣同埋臼井靈氣兩者會有啲咩嘅唔同呢？首先呢，我哋會睇下乜嘢叫做能量。我哋可以從我哋一直以嚟去學習靈氣啦，去使用靈氣嘅時間當中，其實大家對靈氣或者對能量有啲乜嘢嘅感悟呢？有啲人會覺得，可能學習咗靈氣或者使用咗之後，我整體嘅運勢係會有比較順暢，或者會有一啲嘅幫助。但係咧，亦都會有人覺得，我學咗靈氣之後咧，好多嘢，好多唔好嘅事啦，我唔中意嘅事啦，係咁衝埋嚟。又或者咧，有啲人佢會覺得，喺使用靈氣嘅期間啦，佢會身體上高，佢嘅觸覺上高，感覺上高，會有好多唔同嘅覺受。有啲可能會覺得，我用靈氣嘅時候，我嘅身會好熱。有啲咧就會覺得佢發冷，亦都有啲人咧佢會覺得，我同人哋去做能量療愈嘅時候，我會覺得周身都唔舒服。又或者有啲人咧佢會覺得，我利用靈氣為我自己進行打坐嘅時候咧，我會覺得用完之後，我身心係非常之舒暢嘅。咁呢啲咧都係唔同嘅人。佢對於能量有唔同嘅感悟，有唔同嘅覺受。咁跟住我哋就會去睇下，究竟點解會係咁樣？實際上能量佢嘅本質係啲乜嘢嘅？我哋細個咧去上科學堂嘅時候，尤其是我哋中一至中三啦，去上呢一個綜合科學 IS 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講到嘅。從科學嘅角度，我哋會話電能啦、熱能啊、動能啊、位能啊、化學能啊、核能等等咧，佢全部都係能量。咁呢種嘅能量咧，我哋會睇得到啦，會接觸得到，會感受得到。咁但係我哋有一樣嘢一定會知道嘅，就係無論科學嘅角度或者點都好啦。呢個金科玉律就係能量咧，不能被創造或者係被毀滅，佢只可以被轉化嘅啫。好似我哋以前細個去學呢一個嘅 IS 啦，又或者我哋上物理堂 physics 咁樣，我哋成日都會話位能佢會轉化為動能。咁其實講緊啲乜嘢咧？就係講緊當有一件物件佢喺一個高度上高跌落嚟嘅時候，佢就會有一個位置上高嘅改變，
而呢一種嘅改變咧，佢會轉化為動能。咁即是話嗰個物件佢擺嘅高度越高，佢跌落嚟嘅時候，佢跌嘅速度咧，亦都會有所改變嘅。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邊經常會注意到、留意到嘅一個事情嚟嘅。咁又或者係我哋講緊化學能、熱能。化學能嘅意思唔單止係啲嘅化學物品，更加咧對我哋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嘅食物。我哋知道食咗嘢就會有能量，我哋嘅身體會感覺到好暖。咁呢個亦都係一種嘅能量上高嘅改變，由化學能變咗做熱能，令到我哋身體上高嘅溫度咧得以維持。如是者，我哋再去睇下啦，有冇可能能量可以被創造或者係被毀滅咧？其實唔可以啦。點解啊？因為我哋一定要食嘢，我哋嘅食物來源嗰個能量係在乎於喺土壤啦、種子啦、太陽啦、水分啊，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嘅能量嚟嘅。然後佢轉化為食物，我哋食咗落去之後咧，就會變成熱能啦。咁當然唔係淨係得能量啦，亦都會有其他嘅副產品，譬如係二氧化碳啦，會係我哋嘅排泄物啦，會係汗水啊等等呢啲咧，都會係一種嘅能量嚟嘅。佢哋會唔會被消滅咧？唔可以啦。如果被消滅嘅話，或者被創造嘅話，我哋要食嘅食物，佢唔需要喺個農田，需要農夫去灌溉啊，或者係要照曬太陽啊，要有一啲嘅肥田料啊等等。如果能夠被創造嘅話，我哋可以直接由冇變到有，好似哈利波特咁樣，喐喐喐一支魔術棒，咁佢就可以變到啲食物出嚟。但係我哋知道呢個世界上係唔可能嘅，所以如果我哋用一個咁樣嘅思維去理解嘅話，我哋就會知道能量唔可以被創造或者唔會被毀滅，佢只可以被轉化嘅啫。如是者，我哋去到身心靈嘅角度啦，我哋會有唔同嘅情緒，我哋會喜歡啦，我哋會討厭某一啲嘅事物。當我遇到我喜歡嘅嘢，咁我就好自然去接納佢啦。無論佢係一啲咩嘅形式啊，乜嘢嘅表達嘅方法啊，我都會去喜歡嘅。又或者我哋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譬如我去鍾意某一個人嘅話，無論佢係點嘅樣，或者佢嘅脾氣會係點樣，佢點樣去對我，我都會好喜歡。相反，如果我討厭一個人嘅話，無論佢做幾多會令到我覺得喜歡啊，或者會討好我嘅事，又或者係佢做嘅嘢有幾咁嘅正直，有幾咁嘅正確，只要我唔鍾意，我就會好討厭佢。我發覺我冇辦法去改變呢件事，呢啲都係我哋嘅情緒嚟嘅。而我嘅意念啦，會包括我嘅想法同埋行動。其實呢啲都係從一個能量嘅角度會去理解得到嘅。咁喺科學上同埋身心靈所講嘅能量有冇唔同呢？其實係冇嘅。點解呢？好啦，我哋就要去探究一下能量喺邊度嚟啦。其實邊個可以感受到能量呢？我哋細心留意下。只要係有意識嘅生物咧，就可以啦。佢可以係個人，佢可以係我哋見到嘅貓貓狗狗，所有嘅動物，又或者一啲我哋睇唔到嘅生物。譬如喺水入邊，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微生物啦。其實佢哋都會感受到能量嘅。又或者我哋一啲見唔到嘅朋友仔。佢哋都係能量嚟嘅。咁喺生物入邊咧，我哋可以用五感去理解啦。我哋嘅眼可以見到一啲嘅景物啊、光線啊，耳仔可以聽到聲音，
鼻咧，我哋可以呼吸，聞到味道；我哋條脷啦，可以品嚐到一啲嘅味道。而身體啦，我哋可以有觸覺啦，有體溫啦，我哋會有行動。嚟呢一切咧，全部都係能量嚟嘅。無論從科學又好，從身心靈嘅角度都好，都係可以用呢啲嘅五感啦，我哋嘅器官啦，去感受得到。好啦，而從生物嘅角度啦，我哋食物咧轉化為能量咧係一條方程式嘅，亦即是好似頭先所講緊嘅，我哋會由化學能可以將食物咧轉變成為呢一個嘅熱能，而化學能我哋所講嘅就係碳水化合物啦。呢個只不過係喺自然界入邊其中一條嘅方程式，其實喺自然界入邊會有好多好多唔同嘅化學反應，或者化學嘅作用啊，或者係一啲嘅生物嘅反應啊，其實我哋都可以歸類喺一啲嘅物理化嘅化學程式當中。譬如而家講緊嘅有碳啦，就係 C 啦，有水啦，就係 H2O 啦。呢一個嘅碳水化合物加上氧氣 O2， 佢就可以轉化為二氧化碳 CO2， 再加水呢個 H2O， 亦即是我哋嘅代謝水。又或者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就成日都會話呢啲係我哋嘅濕氣啦。再加上最重要嘅就係能量。我哋食嘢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需要能量。而呢一種嘅能量咧，就係維持身體運作嘅一種好主要嘅元素。好啦，咁我哋會知道身體咧，其實佢係同意識一齊出現，佢要共存咧，我哋先至可以生存嘅。少一樣嘢都唔可以。譬如我只有身體，但係我冇意識嘅話，咁我同一條死屍係冇分別嘅。咁我只有意識，但係冇身體嘅話，我哋點會有一種嘅人體嘅一種嘅顯現，或者動物點可能佢會有一種嘅動作俾我哋睇得到咧？咁所以其實兩者嘅能量咧都係相輔相成嘅。又或者我哋去從一個源頭去尋找佢嘅時候，兩者嘅源頭亦都係一樣，佢得到嘅能量都係以一種身體上咧，又或者一種嘅意識上嘅層面咧，去顯現出嚟嘅。所以佢哋兩者都係缺一不可。好啦，如果我哋從身心靈嘅角度去理解能量係點樣嚟嘅話，能量我哋可以講係四大元素地、水、火、風入邊嘅風，而呢個風係代表緊意念或者係意識。所以咧喺個能量層面上高，身同埋心咧，佢兩者係冇咩分別嘅，佢哋係一齊出現，亦都佢哋嗰個源頭係一模一樣嘅。而我哋將我哋嘅意念轉化嘅時候，同等樣，我哋亦都係將我哋嘅能量去轉化。咁即是話，我哋從一個身心靈嘅角度嚟講，我哋嘅意念就會轉化為我哋喺身體上高嘅一種嘅行動。咁亦都係講緊身同埋心兩者係一體嘅，兩者係唔可以分開。如果我只有身體，而無有一個嘅意念，咁即是話好多嘅動作，我哋想去做嘅事情咧，我哋都係冇辦法去做成啦。譬如呢一刻，我會諗啊，我好肚餓啊，我要去食飯啊。咁如果我冇肚餓同埋想去食飯呢個念頭咧，其實亦即是代表緊我嘅身體係冇能量啦。又或者我只有一個身體，而冇一個食飯嘅意念，或者冇肚餓嘅意念咧，亦都好似頭先所講嘅一樣，呢一個身體同一條死屍係冇分別嘅。所以好同埋壞嘅意念咧，佢係亦都可以根據呢一個意願對立而出現嘅。佢兩者會互相依存，唔可能單獨存在。
好似聽到好似冇乜啦楞咁樣兩者。我哋頭先講緊身體上嗰個轉化，同埋好同埋壞。咁其實我哋點樣去理解呢件事呢？當我哋講緊身同埋心兩者之間嘅關係嘅時候，我哋係唔存在於好同埋壞，或者喜歡同埋唔喜歡。我哋只會有一個意念、一個動機同埋我哋嘅行為。所以身同埋心兩者之間嘅關係呢，其實係中立嘅。好啦，跟住就落到去好同埋壞啦。點解我會覺得有啲係好嘅，喜歡；有啲嘢我覺得係壞嘅，我討厭。其實兩者都係從我哋自己本身嘅意念呢而去成立。咁好同埋壞兩者佢本身嗰個嘅基礎啊，佢個源頭係喺邊度嚟呢？我哋會知道好同埋壞兩者嘅呢個意念呢，佢係從一個二元對立而出現。即是我會有好嘅時候，必然會有壞作為一個比對。壞出現嘅時候，亦都會有一個好呢件事呢就進行比對嘅。咁呢個世界上呢，所有好多嘅現象呢，全部都係從呢一個嘅對立，或者我哋所講嘅二元對立呢而出現嘅。譬如係啲乜嘢呢？熱同埋凍啦，兩者有一個相對嘅關係。其實我冇凍嘅時候，我點知道乜嘢係熱呢？相反，亦都係。如果我冇熱嘅，我唔會將隻手浸落啲熱水嗰度，跟住再攞返出嚟。我哋可以擺喺啲常溫水入邊，咁我就會覺得，咦？就算係常溫水，我係話25度都好，其實我隻手喺熱水攞返出嚟，再浸落去嗰個25度嘅水嘅時候，我都會覺得佢係凍。所以熱同埋凍兩者係相對上嘅一個概念。好同埋壞亦都係一樣，遠同埋近，高矮、肥瘦、靚醜、喜歡討厭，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以一種二元對立嘅方式去出現。兩者呢都係會互相依存嘅，佢唔可能單獨存在。咁點解會咁講呢？我哋可以再攞溫度呢個嘅例子作為其中一個解釋啦。如果嗰樣嘢只係一個單純嘅熱，我從來冇一個叫做凍嘅事物或者一個凍嘅現象去進行比對嘅話，咁我哋就唔需要去講嗰樣嘢係熱啦。因為你俾個名佢，又或者俾一個現象佢叫做熱嘅，其實係冇意思，因為我哋係冇一種嘅比對性喺度。所以呢，只要我哋執着於某一種能量存在嘅話，呢個宇宙就會失去咗平衡啦。譬如好同埋壞，我淨係執住只想有好嘅事物去出現嘅時候，而唔去理解到，原來佢嘅背面或者佢嘅另一面，亦都會有一件壞嘅事情出現嘅話，我哋何來有一種嘅比對性呢？如果淨係有好嘅嘢出現嘅話，我哋就唔會感受到痛苦啦。但係痛苦的而且確係存在，或者一啲我好討厭嘅對境、好討厭嘅事物嗰個對象，佢係會出現嘅喎。咁單純我淨係想要好嘅事物出現，可唔可行呢？根本上就唔可行，因為好同埋壞兩者係一種嘅對立，有一種嘅比對性嘅出現。如果只有好嘅事出現，又或者係我哋所講緊嘅人嘅生老病死，我淨係想生出現，我唔想有老同埋病死。咁呢個世界上淨係得人去生，從來都唔會去有死亡嘅話，咁呢個世界上所有嘅資源呢，都會俾人去食晒。又或者我哋身處嘅地方呢，係不停地只會生人嘅啫，人係唔會消失嘅。咁呢一個世界上或者呢個宇宙就會失去咗佢應有嘅平衡啦。好啦，咁跟住呢，我哋可以再講，我哋講咗咁耐能量啦，
我哋講咗佢乜嘢係能量啦，佢係點樣嚟啦，佢係一種嘅點樣嘅體性啊，點樣嘅性質，我哋就會去講能量同埋宇宙之間嘅關係。呢度所列嘅5點咧，其實只係其中嘅一啲嘅能量，佢會顯現嘅一種嘅方式，或者對我哋自己作為一個人，佢本身嘅一啲嘅影響，或者我點樣去感受佢。而我哋成日都會話呢一個人或者能量，佢同宇宙係有一種好密切嘅關係，因為人係宇宙嘅一個部分，能量亦即是等於宇宙。咁我哋去睇下啦，佢兩者之間有啲乜嘢嘅關係呢？第一個，我哋有因果嘅關係。我哋頭先講身同埋心咧，兩者係同一件事嚟嘅，只不過係用唔同嘅方式咧去表示緊能量嘅流動。我哋會話意念咧，其實就係創造咗一個因，而只要咧喺呢個世界上確立咗有因嘅存在，或者生成咗有因嘅話，果咧就必然會出現啦。而因同埋果咧，兩者係有一個比對性嘅關係，咁所以佢係合乎於呢個二元對立嘅法則嘅。呢個世界上我哋會揾到因同埋果，但係我哋可唔可以揾到淨係有因而冇果嘅出現呢？係唔可以。點解啊？譬如我哋講一個好簡單嘅例子，我哋去返工就係因為我要去做嘢，我要去食飯，我要去鬥份糧，我可以買我合適合意嘅嘢，我生活上我需要用錢。但係如果我淨係去打份工，冇糧出嘅話，我仲會唔會去打嗰份工呢？咁當然唔會去打嗰份工啦，傻嘅咩？淨係付出勞力而冇成果嘅時候，會唔會有人會去做啲咁傻仔嘅事呢？咁肯定唔會啦。同樣地，我得到一個果，但係我發現佢係冇一個原因嘅話，冇一個源頭嘅呢啲咁樣嘅現象，佢會唔會出現呢？亦都係唔會嘅。我哋會發現，譬如我哋種一棵蘋果樹咁樣，佢會由種子經過水土啦、陽光啦、空氣啦，佢會發芽成為一棵蘋果樹，跟住佢開花嘅時候，佢會有一啲嘅受到花粉嘅受精啦，跟住佢就會再結為一個蘋果，咁我就有蘋果食啦。咁但係如果淨係得個蘋果而冇咗嗰棵樹，又或者佢嘅花粉兩者冇受精，更加之如果係從來都冇呢一粒蘋果種子嘅出現，又或者冇太陽啊、冇泥土、冇空氣、冇水、冇養分嘅話，我哋會唔會食到呢個蘋果呢？咁亦都唔可以。咁所以一種嘅因果嘅關係咧，亦都係同能量有關。咁我哋又再去睇啦，第二個就係前世後世。我哋所講大部分嘅因同埋果咧，其實都係二世成熟嘅。咁二世成熟係代表乜嘢意思咧？就係代表我今世接受到或者出現喺我身上嘅果咧，其實佢唔係喺今世所做嘅一個因嚟嘅，佢係由前世所做嘅一啲因，而今世咧會得到嘅一個果。譬如係啲乜嘢咧？我哋行出街，又或者係我哋見到某一個人佢中咗六合彩，佢會有一個果，但係從一個因果嘅關係，我哋會去理解到中六合彩一定會有佢之前會發生嘅一啲嘅原因，佢係唔會無啦啦去出現，有中六合彩呢件事。如果我哋唔會去計較一個原因嘅話，咁即是話呢一個世界上嘅所有人，佢都會有機會去中六合彩啦。唔係淨係得一個人、兩個人，又或者嗰一期中咗彩嘅嗰個人，佢先會得到呢一個嘅嗰個中頭獎嘅彩金。咁究竟點解佢會有一個咁樣嘅原因呢？其實好多時我哋都要去揾翻，究竟佢前世做過啲乜嘢。
咁我哋去理解到有件咁樣嘅事嘅時候，我哋就會知道，原來有一種咁樣嘅因果嘅關係。但係點解我哋睇唔到前世，又或者對前世後世冇一個咁樣嘅概念呢？其實就係因為我哋投生，我哋去轉世嘅時候，我哋有一個講法，我哋就係飲咗孟婆湯，又或者係從另外一啲嘅宗教入邊，我哋會話我哋係有胎障，我哋去投生之前，我哋就唔記得咗我哋前世發生咗乜嘢事。但係點樣去理解到有前世後世嘅存在呢？咁譬如我哋可以喺好多嘅民間習俗入邊咧，我哋會話，唔知我係咪前世欠咗你嘅？咁呢個喺民間嘅習俗入邊咧，我哋係會知道，咦，原來大家都會有一種前世嘅概念喎。而喺相對上身心靈嘅狀況底下咧，我哋會用催眠嘅方式去理解得到，咦，原來我係有前世嘅。咁當然。喺某一啲嘅情況啦，因為前世嘅畫面啊，或者前世遇過嘅事啦、人啦、地方啦，佢會隨住時間嘅變動咧而唔見咗、消失咗。所以係咪可以去探究到有一個咁樣嘅情況，有一個咁樣嘅前世後世或者催眠嘅事，佢係咪真係真嘅話咧？我哋其實係有待考究嘅。但係如果我哋可以從比較現代一啲嘅，我哋從呢一個嘅美國嘅維斯博士，一位維斯醫生啊，我哋去睇下佢寫前世今生呢一本書嘅時候，佢搜集到唔同嘅一啲嘅例子，擺咗落本書度。我哋去睇嘅時候咧，咦，的而且確我哋可以揾到一啲前世後世嘅一啲嘅關係。呢種嘅前世後世因同埋果，所謂嘅意世成熟，其實佢都係同能量有一個好直接嘅關係，佢都係能量嘅流動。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再睇第三點啦。風嘅流動，風其實就係等於我哋嘅意念，亦都係等於我哋嘅心。心可以創造所有嘅內在同埋外境。咁譬如係啲乜嘢咧？我哋舉翻肚餓嘅例子，我感受到肚餓。呢個係一個身體嘅信號，再轉化為一個嘅心嘅意念。咁跟住我下一步咧就係諗我要去食嘢啦。咁我感受到我嘅身體覺得佢肚餓嘅時候，其實呢一種已經係一種受外在嘅境況影響到我身體覺得肚餓啦，所以我要去食飯。而我去揾嘢食，或者我要去食飯，就係一種嘅意念。我要去填補我身體上，或者我要去消除我身體上嗰個飢餓嘅感覺。咁所以其實呢一啲全部都係一種嘅風嘅流動。更加自然在於我哋頭先所講緊嘅，從科學嘅角度嚟講，化學能就係我哋所講緊嘅食物啦。我哋食咗落去就會變成咗能量，或者我哋嘅熱量，我哋會有飽肚嘅感覺。呢種嘅熱量，佢可以提供得到我哋身體上所有行動上嘅一個嘅源頭，一個嘅我哋要有貨，身體上都要去行動，我哋一定要有一種嘅儲存啦，或者有一種嘅根本啦，我哋先至提供到能量俾佢去喐動。咁呢啲其實全部都係同風有關嘅。好啦，咁我哋再去睇三脈七輪啦。我哋喺身體入邊，我哋能量會有流動。我哋嘅身體嘅脈入邊咧，我哋嘅輪位啦，我哋全部都係依靠能量嘅流動咧，去令到我哋身體有一個嘅行動，或者令到我哋保持身心去舒暢嘅。最後一個咧，我哋就係我哋嘅身心嘅感受啦。根據風嘅流動，從身同埋心，我哋會感受到因果嘅關係。呢一個題目咧就會比較深一啲，我哋可以咁樣去理解。我哋會話喺我哋嘅三脈七輪入邊，我哋會有風，而風咧，無論從身心靈啦，定係從道家啦，定係從中醫嘅角度咧，我哋會話，
我哋嘅氣脈啦，或者我哋嘅經絡啦，要經過會受到水谷精微消化咗之後，我哋嘅氣血咧先至會流通嘅。氣血流通順暢，我哋嘅身體會感受到健康。而喺身心靈同埋道家嘅角度咧，就係講緊我哋嘅氣脈要流通，我哋嘅人嘅思想咧先至會健康。我哋嘅負面嘅能量係好容易會被帶走嘅。如果我哋嘅脈係堵塞咗，或者我係唔平衡，或者有結節嘅話，嗰個風就唔可以自由咁樣去流動，佢會令到我哋生起咗好多唔同嘅念頭，而我哋嘅情緒就係棘住咗喺呢啲念頭上高，俾呢啲咁樣嘅念頭咧去帶住走。呢啲嘅念頭或者呢啲嘅情緒可以係快樂嘅情緒，又或者可以係一啲嘅悲傷嘅情緒，一啲痛苦嘅情緒。又或者係一啲貪心嘅情緒。咁點解有啲人我哋會發現，哇！佢個人咁貪心㗎，或者點解佢個人成日都咁暴躁咧？暴躁嘅人佢好容易會有肝病，會有肝癌。其實原因亦都係將佢暴躁嘅情緒呢啲嘅風留住咗喺佢個肝入邊，困住咗，佢走唔到出嚟。又或者成日都會聽到中醫會講肺嘅鬱結啊、脾嘅鬱結啊、心嘅鬱結啊，呢啲其實全部都係同情緒有關係。而情緒係點嚟㗎？其實佢就係風。好啦，如果我哋會話身心自在嘅話，就係頭先講緊啦。風咧就喺我哋嘅氣脈之間自然流動，冇任何嘅阻隔。咁所以咧，有好多人佢哋會去選擇打坐。打坐嘅時候，佢會令到我哋嘅脈或者我哋嘅動脈啊、我哋嘅血管啊、我哋嘅整個嘅人啊、心念啊，全部放鬆。咁喺生物上嚟講咧，當我哋嘅血管又或者我哋個人喺一個好放鬆嘅狀態嘅時候，我哋嘅血管就會擴張。而血管擴張咗嘅時候，佢會加速咗我哋嘅血液嘅流動。而呢個血液嘅流動就係中醫所講嘅氣血啦。我哋嘅氣血流通咗，我哋嘅能量行得快咗，新陳代謝好咗，咁亦即是代表緊我哋嘅情緒咧，亦都可以得以舒緩。我哋喺我哋嘅內在入邊啦，我哋嘅內臟啦更加自然。唔會有任何嘅氣咧就鬱結咗喺嗰度，所以其實佢冇任何嘅阻隔啦。我哋可以做到完全可以去令到我哋嘅脈啊，令到我哋嘅血管啊，令到我哋嘅氣血完全好自由咁樣，好暢通咁樣去流通咧，我哋身體就會健康。我哋嘅脈入邊亦都冇任何嘅阻隔。好啦，如果我哋有情緒嘅話，有一種嘅情緒鬱結啦，就係代表緊我哋嘅風喺氣脈入邊流動嘅時候，受到任何嘅一啲嘅阻礙，而令到我哋產生咗執着，亦都產生咗情緒。咁去到創傷嘅部分啦，即是話如果我哋嘅情緒冇得以疏導嘅話，又或者突然而來有一個好大嘅情緒喺我哋身體上高出現咗嘅話，佢就會形成咗創傷。而創傷就係因為我哋嘅執着嘅情緒未能夠去疏導，喺我哋嘅氣脈上高咧，就形成咗呢一個脈結，一個結節，或者我哋叫做堵塞。而佢會引致到我哋喺身體上高會產生咗疾病啦，而心咧亦都會產生咗恐懼。呢一種嘅創傷，同埋咧佢更加之然喺長久一直咁樣去鬱結咗啦，冇去疏導嘅話，佢就會形成咗我哋性格上高嘅缺陷。咁譬如我哋喺現實上高啦，日常生活入邊，我哋會見到好多唔同嘅人。有時輕則咧，佢就會比較貪心一啲，又即佢會脾氣會比較暴躁一啲。有啲人亦都會好自私啦。重則嘅咧，
佢有一啲人佢會有一啲嘅抑鬱嘅症狀啊，又或者係佢會覺得全世界都唔理佢啊，有啲嘅狂躁症啊、情緒病啊，又或者係經常我哋會喺網絡上高會睇到有一啲嘅男女嘅關係啊，兩者嘅鬥爭啊、爭執啊，又或者甚至乎有一啲嘅兇殺案啊，我哋會去睇下究竟翻查佢點解會有一種嗰一刻會有呢啲咁樣嘅情緒，導致佢會有一種咁樣嘅行為。原來咧，其實呢啲多數都係同佢哋本身嘅原生家庭咧有好密切嘅關係。嗰個小朋友佢係點樣去成長嘅？佢係一個點樣嘅關係入邊出現？佢喺嗰個情緒印記係點樣去生成嘅話，其實亦都係講緊佢大咗之後，佢做人處事會以一種點樣嘅方式去出現。呢啲都係講緊嗰個能量同埋宇宙之間嘅關係，因為人本身就係宇宙嘅其中一個部分，亦都係組成宇宙嘅一種嘅元素。好啦，咁我哋講咗咁耐啦，能量同埋宇宙之間嘅關係，咁我哋就再會去睇下，呢一切事嘅發生，其實我哋講嚟講去，無論從宗教上或者從身心靈上高，我哋都會話造業啊！你成日都係做埋啲惡事，惡有惡報，善有善報啊嘛。咁呢個就係我哋本身嘅業嚟啦。咁我哋就會去睇下業同埋能量之間，佢兩者會有啲乜嘢嘅關係。其實咧，無論從宗教上定係身心靈嘅角度，我哋都會話構成業咧係會有4個條件嘅。我哋呢度所講嘅係業因，咁一個因造成咗，咁佢係一定會有果嘅出現啦。譬如我哋頭先所講緊嘅，譬如一對男女之間，佢哋會有一種嘅紛爭，或者佢哋會有一種嘅唔會係一種快樂嘅結局啦。我哋會話呢個，我哋攞嚟作為例子。咁我哋就會去講，佢哋有一個唔快樂咧，係一種嘅結局。但係點解會有一種咁樣嘅結局出現咧？就係因為會有原因。嗰個原因係點樣形成嘅咧？首先，我哋要有一個對象。我哋做業咧，我哋會有一個作者，會有一個人去做業。但係咧，我哋根據呢一個二元對立嚟講，我哋要有一個人去做，去付出。我哋亦都會有另外一個人咧，佢要去接受，兩者咧要有接觸咧，佢哋先至可以構成一個嘅業。咁而呢度所講嘅對象咧，就係講緊造業嘅嗰個嘅接受嘅嗰個嘅對象。咁譬如係一男一女，佢要去生小朋友。咁男同埋女之間，兩者都會互相作為一個作者同埋一個對象。又或者係我要去打爛一粒石仔，打爛一粒石仔，佢都係一個業。業嘅意思就係代表緊一個事業，或者佢構成一個事件。我係一個攞住斧頭嘅人。但係我需要去打爛一粒石仔，咁而呢粒石仔咧就係一個對象啦。而嗰個作者咧就係我，又或者係我同埋呢一個斧頭。好啦，我要有一個動機，個動機就係我要去打爛粒石仔。跟住我去用個錘仔去打爛粒石仔嘅時候，嗰個就係一個行為。動機係一個意念上，行為就係我哋做嘅行動啦。好啦，當嗰個錘仔同呢粒石仔兩者有一個接觸嘅時候，咁
我要打爛呢粒石仔嗰個嘅事件咧就會成立啦，佢就會構成咗一個因。好啦，咁我哋構成咗，譬如我哋攞去揼爛呢粒石仔嗰個因咧，就係我去，因為我打咗落去嗰個石仔嗰度，嗰個結果會係點啊？嗰粒石仔咪會爛咗咯。好啦，咁我哋再去睇下下一個啦，就係如果我哋缺少咗以上嘅任何一個條件，呢個業咧其實仍然都係可以成立嘅，不過佢就唔完整啦。咁佢會對嗰個果啊，嗰個業果嘅成就咧，佢會有唔同嘅影響嘅。譬如我想去打爛一粒石仔，但係咧我冇一粒石仔喺度嘅，即使我冇對象，但係喺嗰個動機，即使喺嗰個意念上高咧，我仍然都係可以會有一件咁樣嘅事發生。即使話我作為一個作者，我去想像有一件咁樣嘅事件發生嘅話，佢都係一個業。不過呢個業因咧，佢就唔完整啦，所以佢得出嚟嗰個業果咧，亦都係唔完整嘅。譬如我哋而家講緊揼咗落個錘仔揼咗落嗰個石頭嗰度，嗰個石頭會爛，因為嗰個石頭從來都冇出現過，所以咧佢係唔會爛嘅。所以呢件事咧就唔完整。但係唔係代表緊佢冇呢個業發生咧？喺個形象上高嚟講，佢係冇嘅。但係佢喺個意念上高咧就有啦。咁所以佢會有唔同嘅嗰個唔同程度嘅一種嘅影響，或者一種對於果有一種唔同程度嘅顯現。好啦，更加佢譬如對於一個人嚟講，佢將嗰個錘仔去揼爛粒石仔嘅時候，佢本身嘅情緒反應，亦都係對於一個果咧會有點樣去出現嘅一種嘅影響。譬如我揼落去個石仔嘅時候，我係充滿憤怒嘅，咁一個憤怒嘅業咧，佢就會成立咗啦。又或者係佢嗰個人佢揼爛一粒石仔嘅時候，原來就係講緊，咦，原來嗰個石仔佢會硬腳㗎。我隻狗仔行上去或者經過踩到粒石仔嘅時候，會整損佢隻腳，會令到佢流血。咁所以我就揼爛粒石仔，令到我隻狗仔行嘅時候，佢就唔會有任何嘅傷害啦。呢個係一個善嘅願，一個嘅意念，一個嘅動機。而呢個善嘅動機會令到嗰個果，亦都會有一個善嘅果嘅產生。所以雖然係同一個行為，或者係同一個嘅動作，或者係同一樣嘅對象啊，或者係同一個嘅作者都好，就係因為有唔同嘅動機，而會對我哋嗰個業果咧，亦都會有唔同嘅影響喺度嘅。所以以上任何嘅一個條件，佢都係能量，因為佢從我哋嘅意念而出現，佢都係風嚟嘅，佢都係能量。因此呢個世界上無論係業因啦，定係業果，佢都係能量。呢個世界上冇任何一件事物係排除於外嘅，全部所有嘅事物佢都係能量。好啦，咁喺個業因形成咗之後啦，佢會喺合適嘅時間成熟為果嘅。咁我哋喺個俗語入邊啦，我哋成日都會講善有善報，惡有惡報。若然未報，時辰未到。咁其實呢啲嘅民間嘅思想啦，或者民間嘅一啲嘅習俗啦，其實佢都係會有一定對於因果嘅一個概念擺咗喺度。但係點解我哋成日都會話有一種嘅情況就係殺人放火金腰帶，修橋補路冇屍骸咧？原因就係因為嗰個時間未出現咯。我哋會一個業因去構成咗之後，佢會成熟為一個果。嗰個果佢會喺我哋而家嘅呢個現實生活咧，佢會延續一段時間。咁延續嘅時間佢有幾長咧？其實就係喺後邊我哋所講嘅4個要點啦。業果會以4種嘅形式去成熟嘅。而喺呢一個之前咧，我哋會有一樣嘢要知道，
呢個業因無論點樣去做，佢本身做嘅當下嘅嗰個情緒啊，佢嗰個嘅程度咧，佢全部都會儲存咗喺我哋嘅潛意識當中。所以我哋成日都會話，做業嘅時候佢會儲存，但係點解佢唔會即刻引申或者演變為果咧？其實原因就係因為個因已經係儲存咗喺我哋嘅潛意識當中。又或者我哋會話，一個人佢自己會去做嘅業嘅時候，佢會唔會喺人哋身上去產生咗嗰個果咧？其實係唔會嘅。咁譬如所講緊嘅點解喺一個家族入邊會有一種共同嘅一種嘅業果，一種嘅同一種嘅痛苦咁樣延續落去咧？譬如阿爸佢會做咗啲壞事，譬如佢將另外一個家族去滅咗族啦。咁嗰個業佢會引申到去佢自己本身嘅子孫上高，譬如佢嘅後代，佢會受翻被滅族嘅人佢嘅一個嘅侵害啊，又或者係一個嘅騷擾啊，或者甚至乎嗰個被滅嘅家族，佢會揾呢個人嘅後代，佢會去報仇。表面上高咧，我哋睇嗰個係有咁樣嘅情況。但係實際上嘅操作係唔係咁樣呢？其實唔係，因為我哋冇辦法睇得到做滅族嘅人，佢本身後代佢同呢一個被滅族嘅嗰個家族，兩者喺前世會有啲乜嘢嘅因，有啲乜嘢嘅惡緣結咗出嚟嘅。咁好可能就係因為呢一單被滅族嘅事件，佢爆發咗啦。佢喺嗰個時間性上高咧，咁啱就係以一種咁樣嘅形式，以一種咁樣嘅復仇嘅形式咧，而將個業果，將前世嗰個果咧，就係報咗喺呢個後代嘅身上。而出現點解會係個後代會成為咗呢個滅人哋家族嘅人？佢本身會有一個咁樣嘅爸爸，又或者係祖先同埋後代嘅一種咁嘅關係咧？其實亦都係由前世嘅業因咧，會促成咗呢件事，所以佢喺合適嘅時間，亦都會有一種咁樣嘅祖先同埋後代嘅一種嘅關係，佢會成為一種結果嘅出現。但係佢嘅因全部都係會存在喺或者儲存咗喺造業嘅人佢本身嘅潛意識，而呢個嘅業因報受翻嚟嘅果報咧，只可以由製造因嘅人咧，佢自己去承受翻。佢可唔可以由另外一個人幫佢去承受咧？係唔可以嘅。所以喺呢一個世代入邊，有啲人有啲神棍咧，佢會話：哇，性交轉運啊！呢啲有冇事件？有冇可能會發生咧？對唔住，係冇嘅。如果有一個人佢真係咁樣同你講：我哋去做呢件事啦，性交轉運嘛，我可以將你本身嘅惡業由我去承受嘅，我幫你受晒佢，我亦都可以將呢啲咁樣嘅惡業去散晒佢嘅。嗰個人咧，好明顯就係講緊大話啦！請你千祈唔好去相信，因為從好多唔同嘅科學嘅情況，譬如我哋頭先所講緊嘅前世後世呢一種咁樣嘅現象，有一啲嘅外國嘅研究小組啊，有啲嘅教授啊，大學嘅研究嘅計劃啊，嗰啲 project 去睇嘅時候，就會發現，咦，原來嗰樣嘢只可以發生喺我自己身上，人哋會唔會喺佢哋身上有相同嘅業力記憶嘅話咧？係唔會嘅，只會係由造業嘅人佢自己會去受翻。而喺業果入邊咧，亦都會以4種嘅形式咧去陳述嘅，包括我哋身體嘅外形啦，譬如我哋係一個人，定係我哋屋企嗰隻狗仔，定係我哋喺街外邊嘅嗰隻流浪貓，定係佢存在咗喺個垃圾房附近嘅一隻曱甴，呢啲都係一個業力成熟嘅果報，佢點樣去用一個點樣嘅形式去出現。第二就係我哋所講緊嘅心理狀況。有啲人佢一出嚟，佢生出嚟之後咧，佢成日都會好開心嘅。佢個人係好善良嘅。但係有啲人咧，就算佢冇原生家庭嘅一個
問題出現，佢本身個人都會比較猛震一啲啦，佢做嘢會比較急啦，又或者佢個情緒方面咧，佢係會充滿住好多唔同嘅恐懼，又或者有一啲人佢會有唔同嘅癖好，譬如潔癖啊，一啲嘅性嘅癖好啊，性嘅上癮啊，又或者係佢會有偷竊嘅癖好啊，佢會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尋找佢嘅刺激啊，呢啲都係由佢前世所做嘅業因，而喺今世咧佢會呈現咗一種唔同嘅心理狀況，呢個係一個業果嘅形式。第三就係佢嘅際遇啦，就係我哋之前所講緊嘅殺人放火金腰帶、修橋補路冇屍骸。點解有啲人佢會做咗好多唔同嘅善良嘅行為啊？佢會去成為一個素食者，又或者係佢會做義工，但係點解佢嘅結果就係會生癌症而過身呢？其實呢個亦都係同佢前世本身嘅業力會有關。不過由於佢今世人做咗好多唔同嘅善良嘅事業啦，佢會做好多好人好事啦，佢嘅果報咧就會喺佢來世，即是佢唔一定下一世嘅，佢總言之佢喺下世喺一個合適嘅時間咧，佢會有一個好好嘅際遇啦。但係未必佢會喺今世出現嘅。第四個咧就係呢個因，佢會將業果去倍大嘅一個雪球嘅效應。譬如我哋嗰一刻只係發咗一個好細嘅脾氣，但係將來我哋得出嚟嘅果報咧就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反彈力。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果報啊，一個業果嘅一個成熟嘅顯現。咁所以咧，當我哋受到傷害而出現咗下個果嘅因，而且咧，如果我哋冇疏導當時嘅情緒，而呢種嘅情緒就會寄存咗喺我哋嘅身同埋心入邊。身同埋心其實亦即是呢一個嘅潛意識啦。喺個脈同埋脈輪上高形成咗脈結，而呢個脈結咧會阻礙咗能量嘅流通，咁亦即是形成咗呢一個創傷。好啦，咁我哋理解咗能量同埋業之間嘅關係，我哋點樣去使用能量呢？我哋嘅業佢唔一定係惡業嘅，佢可以係善業。因為業嘅本身佢係中性，我哋只係從我哋嘅情緒上高，我哋做一啲嘅好人好事，我哋就會得到好報。我哋做咗惡人惡事，咁就當然就會得到一個惡報啦，一個唔中意嘅一種嘅情況出現啦，會得到會感受到痛苦。但係我哋點樣反其道而行，而去創造我哋本身嘅業力？又或者我哋令到個能量可以喺我身體入邊自然舒暢咁樣去流動呢？首先呢，我哋去理解到一切能量嘅本質呢，其實就係我哋本身嘅心。呢個心就係我哋所講緊嘅一個意念啦，亦即是話我哋嘅起心動念啊，我哋嘅我哋嘅動機啊，其實咧呢個全部都係講緊我哋嘅心。喺好多唔同嘅身心靈啊，又或者喺啲嘅宗教上高，我哋成日都會講緊心嘅。呢個心並唔係我哋喺個腦入邊啊，或者喺我哋嘅心臟上高去存在嘅。呢個心嘅意思就係講緊我哋本身嘅意念，我哋點樣去創造所有事件嘅源頭。而第二個咧就係氣脈可以流動，亦都可以被堵塞。咁當然啦，呢個係相對上嘅。我哋放鬆嘅時候，氣脈可以自然流動；而我哋有情緒，我哋有鬱結嘅時候，我哋喺脈上高會形成咗脈結，氣就會被堵塞啦。
而控制流動定係堵塞，亦都係能量。點解我哋會有脈結嘅出現？其實亦都係因為我哋嘅情緒。情緒係一種意念，意念亦即是心，心其實亦即是能量。第四，我哋喺使用靈氣同埋作為靈氣嘅療癒者，應該要利用，要學識點樣將呢個法則，將自己同埋他人嘅能量去轉化，點樣去做一個有效嘅療癒。第五啦，能量使用者必須理解能量嘅流通同埋佢嘅共鳴性。好啦，呢個亦都係我一開始所講，去問一問大家對於使用靈氣嘅時候會有啲乜嘢嘅感悟。我哋有時都會覺得，咦，點解我做緊療癒嘅時候，我會感覺到對方身體上嘅感覺，譬如有啲好酥麻嘅感覺啦，或者會有一啲嘅好灼熱嘅感覺啊，有快樂嘅情緒，亦都會有悲傷嘅情緒喺我身上出現。我哋會覺得，哇，好驚啊！會唔會係對方嘅能量喺我身上出現咗？佢嘅業去咗我度㗎？其實非也，呢個只不過係我同對方身上高嘅能量有一種共鳴性嘅出現嘅啫。呢啲能量其實係對方，但係佢可以經由我嘅身體，將呢啲負面嘅能量，呢啲負面嘅或者一啲嘅傷痛，身體上高嘅痛症，經由我嘅身體回歸返去宇宙。我仍然都係使用靈氣作為一個嘅宇宙嘅管道。咁即是話，其實嗰個嘅痛苦或者好唔舒服嘅感覺，喺一個身心暢通嘅人上高，佢係唔會有任何嘅停滯，唔會有任何嘅停留，亦都唔會有造成任何嘅堵塞。好啦，咁我哋最終去講到乜嘢叫做聖火卡努娜呢？從以上嘅角度，我哋可以去深入理解一下聖火卡努娜靈氣佢會有啲乜嘢嘅作用啦，同埋佢有咩特點。卡努娜嘅意思其實佢係一個梵文嚟嘅，就係代表緊慈悲、慈心，就係代表緊我去佈施啦，我去付出；而悲心咧就係代表緊我去接受，我去承擔。譬如係我將我嘅快樂佈施俾人，而我會去承擔對方或者其他人嘅痛苦，我去接受佢，我將呢啲咁樣嘅負面能量，我回歸返去宇宙，我又將我嘅快樂經由宇宙嘅快樂經由我嘅身體作為一個管道咁樣去佈施出去，去付出俾其他人，令到人哋感受到快樂。而佈施同埋接受咧，亦都係兩個現象嚟嘅，佢係以一個對立嘅形式去出現，佢哋會有相生相依嘅關係，符合宇宙嘅法則，亦都係宇宙法則原本佢嘅根本，佢嘅基礎就係咁樣啦。因為我哋會付出，同樣地會接受嘅。如果我直接只係單一有付出而冇接受嘅話，我哋就唔需要去界別嗰樣嘢叫做付出啦，因為冇咁嘅必要。相反，接受亦都係一樣。我哋去行持呢一種慈悲心，就可以確保風喺我哋嘅氣脈之間自然去流動，保持身心自在同埋愉快啦。亦都可以依靠去行持菩提心，行持呢一個慈悲心，去將能量咧作為一種嘅交換，打開我哋自己內在嘅脈結，療癒創傷。無論對方嘅脈結又好，亦或者係我自己作為一個去施予療癒嘅人都好，我哋都可以喺個療癒之間，無論嗰個去被療癒嘅人，定係施予嘅療氣嗰個療癒嘅人，佢嘅脈結都可以依靠住呢一種嘅能量嘅流動，去將嗰個脈結打開。即是話喺我哋去為對方做緊療癒嘅時候，同樣地，我可以因為呢一個嘅時間，
或者呢個咁樣嘅機會去療愈我自己。所以為對方去療愈嘅時候，我哋會感覺到對方嘅悲傷嘅情緒其實係唔緊要嘅，因為呢一種嘅悲傷嘅情緒，或者我唔願意見到嗰種緊張或者好唔舒服嘅感覺，佢同一個時間佢都會療愈緊我嘅身心，佢會打開緊我嘅脈結。咁變相上咧，我哋就會覺得好奇怪啦。點解有啲人或者有啲嘅身心靈嘅導師，佢會教你去用靈氣或者去做任何嘅能量療愈嘅時候，佢會同你講你都要好好去保護下自己啊！你要去觀想一下有一個白色嘅罩住自己，咁我哋就可以去好好咁樣去保護返自己嘅能量。呢個的而且確係嘅。如果我係一個初學者嘅話，或者我啱啱去學習使用靈氣嘅一個人嘅話咧，做一個白色嘅保護罩去保護自己，或者用一個紫火去保護自己嘅話，呢個係需要嘅，因為我哋唔識去處理對方喺我身上高出現咗嘅呢一種共鳴感。而我理解到，又或者我去熟習咗靈氣一種咁樣嘅療愈同埋一個能量之間嘅互換之後咧，我就可以慢慢放低，或者唔再需要去用一個咁樣嘅保護罩啦。而最大嘅保護罩並唔係我去灌上一個咁樣嘅白色嘅罩，而係我要去理解乜嘢叫做身心自在。我理解到能量嘅流動，我理解到點樣去放鬆我自己，呢個就係我最大嘅保護罩。我唔需要再去特定去觀想有一個白色嘅罩住自己，因為有一個白色嘅罩住自己嘅時候，就係我將對方嘅氣、將對方嘅能量彈返轉頭。咁呢個相對上對於被療愈嘅人，佢會有啲咩好處，定係佢會有啲咩影響呢？我哋係咪可以真實地將對方嘅問題將佢回歸返去宇宙呢？其實就唔得啦。咁但係如果我發現我係冇辦法去接受到對方出現咗喺我身上唔舒服嘅感覺嘅話，我會建議你請你都係跟隨返，你要去灌上一個白色嘅罩，又或者係一個紫火去保護自己。因為我感受到唔舒適嘅時候，其實呢個同一個時間，我亦都係對緊對方嘅能量進行一個反抗，而呢種嘅反抗性就係形成脈結嘅主要原因。好啦，咁去到最後尾一個部分啦，卡魯娜同埋臼井靈氣，佢兩者有啲咩唔同呢？臼井靈氣咧就係由臼井先生佢一開始喺呢一個嘅寺廟去發現，我喺個鞍馬寺嗰度得到呢一種嘅覺悟，發現咦原來佢都可以運用佢自己嘅雙手去為唔同嘅人進行一種身體上疾病上嘅一種嘅療愈，可以舒緩到佢一種嘅症狀。佢係從呢一個身體療愈身體疾病一個輔助性嘅作用咧，作為一個起始嘅。而卡魯娜嘅嗰個起始點咧，佢係從療愈情緒創傷作為一個嘅開始，佢係比較深入嘅。兩者嘅深度係唔同。我哋頭先一開始已經講啦，我哋嘅行為係用一個嘅意念、一個動機去開始。咁所以咧，其實就係講緊情緒帶動行為，情緒作為一個因，身體嘅行動作為一個果。所以喺情緒上高嘅嗰個深度咧，係會比身體嘅深度會深好多。所以佢哋會有一個咁樣嘅關係。而我哋亦都會話喺卡魯娜靈氣主要係療愈緊人嘅情緒。呢個人嘅情緒亦都係同佢本身喺童年時候佢嘅原生家庭咧有一個好大嘅關係。咁所以兩者會有一個咁樣嘅唔同。咁當然啦，有一啲好專業嘅，經常好純熟去使用臼井靈氣嘅人咧，佢亦都會有
一啲更深嘅體悟。咁呢個亦都係同佢本身喺佢自己嘅個人靈性成長，又或者佢以臼井靈氣去點樣去打通佢身體上高嘅脈結咧，令到佢嘅修行狀況或者佢嘅靈性成長，佢會有一種唔同嘅速度。但係無論點樣都好，無論臼井又好，卡魯拿靈氣都好，我哋最首先去應用佢嘅時候，一定要對佢生起咗信心。如果我唔信任何嘅靈氣系統，我淨係覺得我好似集郵咁樣，我去學咗佢，而我就去將佢施展咗出嚟啦。佢嘅療愈效果一定會比一個對靈氣有信心、願意去自由使用、自然去運用嘅人呢，冇信心嗰個療愈效果一定係差好遠好遠好遠。而對嗰個冇信心嘅人，嗰個集郵嘅人，佢本身對佢嘅靈性成長呢，嗰個嘅進展都會有，不過就好慢啦。所以我哋會去睇嘅時候，多數咧我哋去學卡魯拿，我哋係需要以臼井靈氣作為一個基礎，即是話傳授卡魯拿嘅嗰啲嘅大師咧，佢一定要你學咗臼井靈氣先嘅。因為如果對靈氣本身我哋唔作為佢有一個基礎性，或者臼井靈氣我哋會有一種嘅熟習性嘅話，其實卡魯拿所帶出嚟嘅嗰個療愈嘅效果，嗰種強大性咧，係會有機會連施予靈氣嘅嗰個施予者佢自己都承受唔到。因為喺呢個過程當中，做卡魯拿療愈嘅人，無論被療愈者定係施予療愈者，佢都要去面對佢本身情緒上高嘅起伏，佢要去面對佢自己本身嘅一啲嘅創傷，所以兩者咧就會有一種咁樣嘅唔同嘅地方啦。好啦，去到最後啦，卡魯拿靈氣我哋點樣去應用佢咧？喺宇宙使用宇宙能量，會令到施予療愈者同埋被療愈者，佢會放鬆佢嘅氣脈。佢同一個時間咧，會感受到宇宙嘅大愛，釋出情緒嘅創傷。佢會揾翻真正嘅自己，亦即是同頭先所講，使用卡魯拿靈氣嘅時候，無論施予者定係被療愈者，佢同一個時間佢都要去面對佢自己本身嘅情緒，打開佢喺個氣脈上高嘅結節。而喺療愈嘅過程當中，唔單止被療愈者得益，而施予靈氣嘅人咧，佢同樣會感受到宇宙大愛。臼井靈氣咧，佢會喺應用上高，佢會以療愈者作為主動嘅；而卡魯拿靈氣咧，佢會先行感受到被療愈者需要嘅能量，而去決定所需要嘅符號同埋咒音。嗰個互動性咧，佢就同埋嗰個共鳴感咧，就會比臼井靈氣比較高啦。無論卡魯拿靈氣又好，臼井靈氣都好，佢都係會需要用符號去帶動嘅。咁當然我哋講到靈氣使用者，佢最後可以去做到嘅最高嘅境界咧，就係佢唔需要用任何嘅符號。但係我哋因為去學習使用靈氣嘅時候，我哋嘅初始點咧就喺臼井靈氣上高。而喺使用臼井靈氣嘅時候，因為我哋多數都一般嘅初學者去做，我哋唔係話咁認識或者咁理解對方係需要用啲乜嘢嘅能量，所以我哋會首先喺嗰個，我哋會同呢一個被療愈者會有一個溝通，我哋去決定用啲乜嘢嘅符號。但係呢個係咪可以去直接令到嗰個被療愈嘅人去做到佢最確切最需要嘅嗰種嘅療愈咧？其實唔係，因為每一個符號佢都會有一種嘅能量，又或者係去做療愈嘅嗰個施予者，佢本身佢都會有一啲嘅設定啊，佢會有個前設喺度。
而呢個前設佢係唔係同被療愈者佢本身嘅問題可以點對點咁樣有一種到點嘅一種嘅觸動呢？其實未必。但係卡魯娜呢，我哋首先會去感應一下對方佢需要乜嘢嘅能量，又或者更加之前佢係有一個奏音可以唱出嚟嘅一種咁樣喺情緒上超越咗語言可以表達到嘅一種嘅情緒上嘅感覺啦，或者情緒上嘅一種嘅問題，我哋可以喺個能量上高直接有一種嘅情緒上一種內在性嘅互動，一種嗰個接觸點啦，或者嗰個嘅到點嘅一種嘅情況咧，就會比較點得足啲啦。所以嗰個嘅互動性同埋嗰個共鳴感咧，卡魯娜係會大過臼井靈氣嘅。而喺對象啦，即係被療愈者釋出咗佢嘅情緒創傷之後，因為身心嘅能量相同，而喺身體上嗰個痛楚咧，亦會被同時消除。我哋頭先又再去提翻啦，我哋嘅身體嘅行為，佢會係由我哋嘅心去帶動嘅，我哋嘅意念，我哋嘅動機去帶動嘅。咁如果我哋嘅心嘅情緒得到療愈、得到疏通嘅話，同樣地，我身體上嗰個疾病會同樣地被帶走，會被消除。咁所以會有一種咁樣嘅能量上嗰個應用，我哋可以得出一個咁樣嘅結論啦。好啦，卡魯娜嘅嗰個嘅應用啊，或者係能量嘅一啲嘅形式啊，或者係佢點樣嚟啊，我哋點樣去理解到佢本身係啲乜嘢嘅本質咧？我哋就講到呢一度。如果各位朋友係有任何嘅意見啊，又或者問題啊，我係歡迎大家喺下低去留言嘅。咁而我會盡量去回覆返，又或者係大家對於卡魯娜會有啲乜嘢嘅感悟啊，又或者係喺使用靈氣嘅期間，你哋會有啲乜嘢嘅問題，我亦都歡迎大家喺下低咧會留一個嘅信息俾我，我見到嘅我會回覆啦。又或者你哋有啲乜嘢嘅問題，想我再去做其他嘅片去解釋，咁請你咧就喺下低都留言翻俾我啦。咁而我亦都好希望咧，大家對於呢條片，又或者係對於靈氣嘅使用，或者你喜歡呢條片嘅話，請你訂閱啦、點讚啦，同埋最好就係可以幫忙去留言俾我知道你哋想聽啲乜嘢。我以後會再繼續做呢一類型嘅片咧，俾大家去理解一下點樣去實際運用靈氣啦、能量，而喺整個身心靈嘅路程當中，我哋應該點樣去以一個正確嘅方式去修行，喺令到自己喺嗰個嘅靈性成長中咧，去得到一個正確嘅支援，咁就可以減少咗咧大家喺身心靈上高去兜大彎，或者係墮入一啲唔應該出現嘅陷阱當中啦。咁多謝各位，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